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睇相皇頻道。今日會同大家分享兩款經典元寶。之前入唔同嘅廟宇都見到有善信接今日呢款元寶喎，仲要係兩三下手勢就輕易接好，真心方便啊！睇片之前呢，記得要喐喐手指公 like 呢條片，同埋撳埋個鐘仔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！呢款敬神元寶同其他元寶嘅分別就係善信接嘅動作簡直係超高速啊！其實只要多練習就會熟能生巧噶啦，即刻同大家睇下點接啦。首先咧就講講第一款萬用款嘅接法啦，就係因應唔同壽金同埋金銀嘅形狀去接嘅，咁就可以將張紙打斜啦，用呢個對角咧就接一個三角形先，嗱，然後咧就會出現一個雙頂三角形嘅，咁就啱噶啦。然後咧我哋就再對接多一下。之後就90度打戙佢變支旗仔咁啦，然後咧就將右手拇指同食指咧喺面頭嗰一節咧攞中間位置反起夾好。嗱，右手嘅中指咧就要喺最底度夾實托住個底嘅。嗱，咁左手嘅拇指咧同食指咧就夾實左邊呢一幅先，然後咧就左手向下反。嗱，睇多次啦，向下反，咁然後咧右手嘅拇指要向右移開嘅，然後拇指咧就要再往後接近食指嘅位置壓實張壽金。嗱，記得係要壓實啊嚇。嗱，咁左手咧就將底下呢一幅咧向上拉實，咁調整好個底部咧，呈現一個圓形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嗱，如果覺得呢款元寶易接嘅話咧，就幫手 like 呢條片啦，同埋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，按讚分享嘅人咧，祝你哋心想事成啊！嗱，好啦，我哋重溫多次嘅接法啦。嗱，剛才呢一款接法咧就可以對應唔同嘅金銀形狀嘅，不過咧作為萬用款啦，咁佢需要嘅技巧都比較多啊。咁而嚟緊我介紹嘅呢一款咧就係簡單版本啦。嗱，首先咧就要將壽金對接啦，然後咧就再對接，咁接好咗之後咧就打戙。嗱，開口咧就喺左邊嘅嚇。同樣啦，右手嘅拇指同食指咧夾實面頭呢一幅，喺上面數落大約1/3嘅位置反起啦。同樣中指都喺最後托底嘅。咁左手咧就將上面一幅向下接，然後右面一幅咧向左對接。基本上咧就接好噶啦，咁最後就係調整個底部啦，咁盡量整平咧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嗱，呢款係咪真係簡單得多先？同埋記得啊，中意我哋呢條片咧，記得要大力俾個 like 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啊。嗱，咁我哋依家重溫多次嘅接法啦。久唔久咧都見到善信喺廟入邊咧即場接呢款元寶嘅，咁呢款經典款咧應該仲有第3種接法嘅，唔知大家又有冇接過呢？嗱，記得有經驗分享咧都要留言話俾我哋知啊，同埋一定要留意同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，我哋嚟緊咧都會分享更加多嘅元寶接法同埋玄學資訊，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